過去一個月同呢個月有咩唔分別？有咩分別啊？有咩唔同啊？感覺到有咩唔同啊？呢個月暖啲係咪啊？陽光多啲係咪啊？雖然咧係今日咧出邊仲係落緊雨，不過咧就係咯，咁咧有陽光咧其實多咗㗎啦。我哋係啦，我哋等公公婆婆坐好位先嚇。好啦，請坐，公公請坐嚇。係啦。嗱咁咧，我哋咧睇下四周圍嘅環境，出到外邊咧，哇！成個街好似〜着咗另外一件衫咁樣啊！點啊？春天嚟啦，係咪啊？春天嚟咧就好啦。春天嚟咧，成個市面咧，我哋見到生機處處嘅，係咪啊？泥土嗰啲咁嘅嗰啲綠色嘅苗啊，咁咧就飆晒出嚟啊！嗰啲光禿禿嘅樹丫咧，點樣啊？原本冬天嘅時候，嗰啲樹落晒葉㗎喎，係咪啊？但係而家咧，哇，飆晒啲葉出嚟啦！啲櫻花樹咧又出啦，紅嘅嚇，好唔同。係啊，啲樹葉好靚啦，成個環境咧都好似着咗件新衫咁樣，好唔同。心境咧都覺得點樣啊？覺得靚啲啦，係咪啊？開朗啲啦。咁我哋咧，如果有機會咧，出去行下咧，見到嗰個特別近郊區啊，睇見或者路旁嗰啲樹啊、啲花啊咁樣，成個環境好美麗。咁我話俾大家聽，其實咧，我哋成日同大家傳講話，我哋嗰個神我哋相信嗰位耶穌。哇！原來呢個世界咁美麗咧，咁美景咧，係呢一位神所創造嘅。咁咧一見到呢一個春天咁美麗，睇見呢個環境咁美麗，我哋好自不然咧就想到神嗰個恩，想到神嗰個情咁咧你未認識佢啫喎，如果你認識佢咧，你知道佢嘅恩情係幾咁深。咁有咧兩位弟兄姊妹，就係因為咧見到呢個環境咁靚，咁於是咧心裏面好感動，上咗神嘅恩情好深，寫咗兩首歌，一首咧叫做《春思》，一首咧就叫做《春遊》。咁我哋兩首歌都唱俾大家聽下。咁第一首歌咧就叫做《春思》，就由 KK 弟兄同埋 Vivian 姊妹咧唱俾大家聽嘅，大家留心聽欣賞咯噃，好靚嘅一首歌啊！我哋歡迎佢。春風吹到綠了田園，絲絲柳曳情意綿綿。情未蘇心已獻，情絲千匝萬溫天中，遼明小花香，舞蝶起天下，無限主人勝比春日暖，春光灑遍白了霜雪，悠悠美夢陶醉連連，柔情為主一線牽，寒霜不熱，暴風不移，以情寄蒼天，有夢託碧海，遙望天。
人世悠悠，柔情歷遍風雪侵，情深依舊夢想現，世途縱崎嶇，此情永不改，無盡主人起驚天地變。真係咧一首好靚嘅歌，作者咧將春天描寫得咧如詩如畫嚇，咁咧將神嘅恩情咧又描寫得咧絲絲入扣，情意綿綿嚇。咁跟住咧我哋係啦跟住嚟唱咧另外一首歌叫做《春遊》，就阿 Kitty 姊妹同阿嬌姊妹唱俾我哋大家聽下，大家細心欣賞啦。誰青山多幽狂，出於天苦善意。世初還多福造物，任世間任安樂。耶和華眾世居中中央，成夢救贖。因此惡夢，過去罪惡得寬恕，堅信主把身心藏，到處人來往。美好春光，天氣清爽，感受路程在望。救主得因非虛妄，風牽日落，散花盛放，主基督光輝照萬方，人生真係咧，同好多婆婆見咗好耐，係咪啊？見到打下招呼，係咪啊？好開心啊！我哋講翻咧溫哥華嘅天氣，春天同夏天嘅天氣咧就最靚啊，係咪啊？真係好唔話得啦！哇，真係陽光普照，好靚嘅日子。但係咧，到咗冬天咧就真係麻麻地咯，係咪啊？日日落雨，哎呀陰陰暗暗，又凍又潮濕，係咪啊？個天放光咗，都冇幾多個鐘頭，哎呀又話天黑落嚇，哎呀真係咧，如果咧呢啲咁嘅天氣，好容易令人哋抑鬱，抑鬱到咧，哎呀好似好冇盼望咁嘅樣啊！但係咧我又覺得喎，春夏秋冬有4種唔同嘅天氣咧。正好講明咧，我哋人嘅一生啊，
即係表示咧人一生裏邊總係有高有低啊，有順有逆係咪啊？有高興嘅時候，又有憂愁嘅時候，有苦有樂係咪啊？咁咧，我諗大家公公婆婆咧過去幾十年都可以見證呢樣嘢啦，係咪啊？即係甜酸苦辣係啊，點點在心頭啊，係咪啊？但係神點樣啊？神咧最初唔係預備咁樣㗎，神最初咧做個世界咧唔係希望咁樣㗎，但到今日咧，哎呀，真係好難忘咧話，哎呀一生人咧，哎呀可以咧日日都好天，唔落雨可以咧平坦康莊冇痛苦，冇憂愁，冇疾病，得唔得咁樣啊？冇可能啦，係咪啊？咁但係咧點解會係咁樣咧？咁樣，因為咧其實個世界最初唔係咁樣嘅。神咧做咗呢個世界係希望我哋每一個人咧好快樂、幸福喺當中生活嘅。只不過後嚟因為人咧自己選擇選擇要犯罪，選擇要離開神咁樣咧，用罪咧進入咗個世界。哇！呢個罪咧就將整個世界嘅污染咗啦，將人嘅心咧都污染咗啦，將整個人倫道德觀全部扭轉咗啦。所以咧個社會就帶嚟好多嘅苦難好多嘅罪惡啦，所以咧就係好艱難嘅。咁樣咧就我哋人生活喺呢個世界裏邊，時常感覺到，哎呀呢個世界太多苦難啦，而且又無常，又無助，冇出路，冇出路。但係咧，好似神愛我哋，喺人算冇出路，但係喺神嗰度咧，佢有出路人只要願意嚟到呢一位永生神面前，接受耶穌基督做佢嘅救主。讓耶穌基督為佢承擔佢嘅罪過，咁於是咧佢嘅心靈就會得咗釋放咁會得到平安，喺餘下嘅日子裏邊會有平安有喜樂，而且咧神仲賜俾我哋有權柄作神嘅兒女將來有呢個永生嘅盼望神真係好愛我哋就係可惜我哋喺呢個世界咧真係好多唔美好嘅跟住落嚟咧我哋。有William 弟兄同埋Wendy 姊妹我哋唱一首歌叫做《苦罪原迷》呢首歌咧就唱緊嘅就係呢啲人世間嘅無常無助嘅事情大家細心欣賞啦。困惑疑難火上掛牽，抱恨愁思千百遍，滿罪困擾蒼生，呼求問句天，那天決難離災亂，地上戰火蔓延，力竭創傷遍，家破又見愁並纏，嗟嘆可憐未有一餐飽暖，生命像蟻流我憐，我問神佢避嫌，莫非佢全心作掩面，不知世人何眼穿。苦心凄酸，舉頭問下天。多少世人生
明言自慚金光斷，主恩降下人間現，真情真愛主誰憐？今日不見失意書幾件啊，成敗歌夢紅粉，明變咗目前啊！耶穌今作最羔羊。借主佢在人間苦上，真情感明啊！佢哋真情感明啊！咁我哋應當如何啊？如何啊？我早就諗到啦。咁點呢？嗱，你聽住啦。接受基督有恩典，現心拯救貧危斷，信靠父愛常麗典，主恩良相牽，世間苦惱現已無處，主恩情愛良相牽。反脫人間再糾纏，肩擔使命全心獻，願作川流貫萬天啊！我決意赴山川，崎嶇不怕路途遠啊！開源同行去，主恩得勝樂連連。嗰首《苦罪原迷》當中咧，講出咗人喺罪嘅當中嗰種無助、嗰種艱難，但係同時又唱出咗原來呢位神咧對我哋有一份好厚嘅恩、好深嘅情喺度。大家咧頭先唱嘅時候，你睇啲歌詞或者聽到你心裏邊有冇感動咧？其實咧，罪為人帶嚟最大嘅苦果係乜嘢啊？罪為人帶嚟最大嘅苦果咧，就令到我哋嘅眼蒙蔽咗，我哋睇唔到神嘅恩典，我哋睇唔到原來呢個創造天地嘅主咧，佢賜俾我哋有生命，生命係喺佢裏邊嘅。佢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上邊，其實有個計劃，希望我哋喺人世間。就用我哋嘅生命去完成佢嘅計劃，但可惜我哋睇唔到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以為咧，哇！我哋自己就係一切有啲人話咧一切成功喺我手度失敗都係我去孭咁樣成功失敗自己孭晒甚至有陣時話，喂，人都可以做神啦只要我哋咧發揮我哋嘅潛能，人都係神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咧，一從細個就開始發夢將嚟咧要活得精彩，要做大官要賺大錢要咧有名有利有地位於是點搏命嘅讀書咯咁讀書努力好唔好啊？好嘅係咪啊？但係咧佢話，搏命要讀書，搏命要工作，為嘅就係要去追名逐利嘅。咁所以有啲人咧就拼命嘅追咯，拼命嘅趕咯咁追得到嘅時候咁好快脆又失去又再追過跌低咗又爬起身又再走過，兜兜轉轉喺人世間裏邊咧，轉眼之間年華逝去嗰個時候咧，原來發夢啫喎，係嘛？過去一切
世嘅繁華夢，原來咧夢醒咗之後，原來係一片空虛嘅。有啲人好彩咧，就俾主耶穌叫醒佢，喺個夢裏邊叫醒佢嚇。有啲人咧瞓醒咗啦，原來發覺哎呀，以往嗰個追逐咧，追名逐利係一場夢嚟嘅。佢又俾耶穌揾到，佢接受咗耶穌，於是佢心境平安。佢咧就可以繼續餘下嗰個生命嘅日子平安喜樂。神就應承佢，佢咧將嚟咧係可以有呢個永生去到神嗰處去享安息。所以咧，但係有啲人又冇咁好彩咯，有啲人繼續嘅發夢嗰個夢咧叫極都唔醒咁咧就孭住一籮籮嘅所謂呢個愁苦呢個愁煩咁樣去走世人要走嘅路咁好可惜嘅。咁有首歌咧就叫做咩咧？叫做夢醒主恩中好彩發夢發醒咗啫，但好彩喺神嘅恩典當中。咁呢首歌咧就由阿 Kitty 同埋阿 Vivian 姊妹咧唱俾我哋大家聽，我哋一齊欣賞。半生落旁中，我望天指引路向，望天解我惆悵，問天知否我所夢。夢裏入孤單，淚眼濕青衫，未知怎把仇恨掃。他黃粱一夢皆妄想，卻偏怕此生無夢。古今多少好景幽夢，片刻消散亦無從。如主人夢覺醒，起覓得天國路向，真解心體惆悵，望真光照耀永共。願世上人人藉主得新生，樂享主恩仇恨喪。盼人人得力，主來從，此成千千塵世夢。同樂主人身境好夢，永生主裏盼夢同。神咧賜咗俾我哋每個人有一條生命，賜俾咗我哋喺世界上個個都有幾十年。但係除咗賜生命俾我哋之外咧，佢仲賜俾我哋自由意志，由得我哋去選擇點樣去行我哋嘅人生路。我哋可以選擇嘅，我哋唔係唔可以選嘅。神尊重我哋嘅選擇嘅。所以咧，當人要選擇、要決定、要離開神，唔聽佢話，要行自己嘅路嘅時候，縱使呢條路好艱難，縱使呢條路咧好多嘅苦痛，但係因為人要自己要揀嘅，要行自己嘅路，所以旁邊嘅人甚至神都應該冇話講先至係嘅，係咪啊？咁你俾我揀㗎嘛，我中意點樣行，我咪點樣行咯。但係咧，因為人痛苦神就嗰份恩情就喺呢處，佢唔捨得佢嘅兒女受苦痛，所以佢仍然不離
不棄嘅要去尋找佢哋，去咧要呼喚佢哋悔改回頭。點解神要咁做咧？你都俾人揀落，人哋要行自己嘅痛苦路，咪由得人咯，係咪啊？點解要咁樣啊？係要咁樣唔放棄，咁要去呼喚人咧？咁好可能，因為人本嚟就係按照神佢自己嘅形象做嘅。咁佢哋根本一早就當我哋好似兒女一樣噶啦，係曾經神所最鍾愛嘅。咁所以當人活喺罪中，唔認佢，拒絕佢，甚至詛咒佢嘅時候，哇！神咧唔計較呢啲，神咧仍然咧係要去愛佢哋，因為人犯咗罪咧就要受代價，付罪嘅代價嘅，係點樣啊？受好多個艱難咯，有好多個哀傷咯，要俾人誤會咯，要俾人棄絕咯，喺家庭裏面有家庭嘅苦，喺人際關係有人際關係嘅苦，係咪啊？好多艱難。神咧呢個時候就差派佢嘅獨生兒子嚟到世界，進入人類嘅歷史裏邊。成為貧窮人要受嘅苦難，呢一位獨生嘅兒子耶穌，佢自己親自去嘗，去替人去嘗神咧竟然讓佢嘅獨生兒子由呢個本嚟係聖潔無罪嘅，去替嗰啲有罪嘅罪人去承擔刑罰、承擔苦果，以義嘅去代替不義嘅，去負嗰個嘅責任。咁你話呢位神咧？你話佢個恩嘅情係幾咁大咧？係咪？喺世間你話去邊處揾咧？神咁樣做法只係一個目的嘅啫。個目的係乜嘢？個目的咧就係唔想世界上嘅人去走一條滅亡嘅路。聖經話俾我哋聽嘅話咧，神咧係但願人人都悔改信福音，希望人人都得救，唔希望有一個人沉淪。所以咧，佢不離不棄咁樣去呼召、去呼喚嚇。咁咧就今日咧，神就喺呢度咧要呼喚你哋，呼喚各位公公婆婆、各位女兒、各位兒子，你翻嚟我度啦我就使到你平安，我就使到你得安息。咁你究竟知唔知收嘅？諗下咯喎咁跟住落嚟咧，我哋由Eric 弟兄同埋 Fanny 姊妹。為我哋唱一首歌，叫做《耶和華大愛》，將神嘅恩、將神嘅情，嗰種個大嘅愛，唱俾我哋大家聽，我哋欣賞。受懷齊互變，且將憂煩付託主，信他莫再言。神護蔭常賜下平安。相逢
生路幾十年啦，你嘗過好多嘅甜酸苦辣啦，你又追趕過啦，你追到啲乜嘢嘛？你知唔知道人生最終嘅歸宿喺邊度啊？想下呢個問題，人生最後嘅歸宿喺邊度？聖經有句好嚴厲嘅説話，佢點樣講啊？佢話咧，信子的人有永生，不信子的人得不着永生。神嘅震怒常在他身上，即係話個意思，即係話你相信接受呢位神的兒子耶穌基督為你嘅救主，永生就有你份咯。如果你唔肯接受呢一位神嘅兒子作為你嘅救主咧，你就只能夠孭翻你自己嘅罪擔，你去走人生要走嘅路咯，冇呢個永生咯。而且神嘅震怒咧會響你身上咯，哇，好嚴厲係咪啊？但係神係慈愛嘅，神對我哋有一份好深嘅恩，好厚嘅情。佢今日就對我哋話：孩子啊，我愛你哋，你翻嚟我度啦！我已經為你預備咗呢一份救恩，我要白白嘅送俾你，你攤開雙手嚟接受就得啦。各位公公婆婆，神今日就同你咁樣講，你要唔要去接納呢？嗱，有一個信咗耶穌嘅人。當個日子耐咗咧，佢就體會到原來神真係咁愛佢哋嘅，原來體會到神咧嗰個偉大嘅恩情，於是就寫咗一首歌，叫做《歡欣頌》啊。咁咧就好好聽一首歌，咁啊由 Alice 姊妹同阿 Margaret 姊妹咧係唱俾大家聽嘅。嗱，我哋又欣賞聽咯噃。水滋潤，暑天朗人照耀華浪空，笑看秋月圓，歲雪飄揚，人家歡時，湖面香新檸檬，世間萬物全有新的錯，天星閃閃光亮，每環湖舞歌飛翔，不差分秒離去，幾度未向，看花看着我兒放草地。鳴琴兒奏棲息有地，愛同心且美，與嬉戲看望草地，花間有蝶，快樂共相飛，創世主，他高超全能萬有。慈愛歡欣，豐足正義，美妙救恩，新年份，基督十架，因心碎緊記，盡已捆綁而陸往天堂，今天可在福香神求望。以心可心，不再嘆息，自怨自恨。
同我婆婆啊，今日咧我哋成班人成日勸你哋快啲信耶穌啦，接受耶穌做救主啦，係咪啊？真係好長氣嘅，真係個個月嚟都係咁樣勸嘅，係咁講嘅，係咪啊？其實我哋最初都好似你哋一樣，嗰啲唔信耶穌嘅一樣，我哋唔信㗎，我哋都拒絕佢㗎。要我呢個頑皮仔為例啊，我啊又硬頸又固執，幾大都唔信，後嚟信咗之後又掉翻轉頭唔信，但係咧俾神嗰份嘅愛咧，硬係佢唔放棄，硬係唔放棄。俾佢扯下，結果又俾佢扯翻轉頭哇！真係咁幾十年裏邊歲月咧，發覺呢個神真係好愛我呢個神真係嗰個恩嗰個情，我冇辦法去報答。咁所以咧，我哋大家咧都信咗嗱，我哋啲樹蚊福團所有個弟兄姊妹都有個故事嘅咁有機會咧叫佢哋講下佢哋信耶穌嘅故事俾你聽咧，你哋會好感動咁咧就係。我哋大自然信咗耶穌之後咧，就覺得咧心靈有安慰唔係話信咗耶穌之後就冇艱難冇風雨，唔係。不過咧奇怪嘅，信咗耶穌之後遇到有風雨，遇到有艱難，我哋有力量，我哋去面對，我哋仍然有嗰一份嘅平安。呢個咧係好得無比嘅，所以咧就但係我哋慢慢咁了解咧，原來呢個神唔係單單愛我哋。愛我哋啲信耶穌嘅人淨係呢我唔係，原來我哋呢個神係我世界上每一個嘅人，無論係中國人、美國人、英國人紅種人、白種人、黑種人，神都愛佢哋，愛每一個，每一條嘅生命都係佢所賜嘅，每一條生命都係佢所寶貴嘅。佢答應我哋，佢只要我哋願意悔改認罪，相信耶穌，接受耶穌做嘅救主，立即天上邊永生嘅名冊有我哋份佢仲讓我哋成為佢嘅兒女去代我哋咁咧就我哋甚至咧就都知道神咧有個使命俾我哋你哋得救啦，你哋有份啦，永生啦。不過你要一個責任就係要去周圍去將呢個福音傳俾未聽過耶穌嘅人聽。等佢哋都有機會去接納神嘅恩，去接納神嘅愛咁咧就跟住咧就有首歌就叫做使命樂遵行，即係話咧神交代嘅使命，我哋好樂意咁樣去遵行嘅。咁咧就由Vivian 由KK 弟兄同埋嬌姊妹唱俾我哋大家聽全行，讓那苦海受哀最深。日夜咆哮，似獅子在橫行，迷惑到人，常傳和音，離奇又古怪。拜盡假神，要宣告耶穌，他是王，主應許永生。全主救恩永存。
莫說不能，多困難，盡力去宣揚，神必與同行。一生足跡遍尋，從主愛大人。各位公公婆婆，真係嘅，當一個人一旦接受耶穌做救主，聖經話俾我哋聽，佢就成為神家裏面嘅人。嗱咁我哋溫福團呢度10幾20人弟兄姊妹，而家叫弟兄姊妹啫喎。其實之前我哋唔識嘅，嚟自五湖四海，我哋大家互相不認識。但係因為信耶穌嘅緣故，我哋聚埋一齊。因為我哋每個人咧都俾耶穌嘅寶血赦罪，我哋每一個人都同耶穌嘅血結上咗緣分。我哋就成為主裏邊嘅弟兄姊妹。咁即係弟兄姊妹嘅喎，即係享受咧大家團契互相彼此相親相愛咁樣，好開心。咁同時我哋都立一個志向，要為主耶穌做翻啲嘢，就係要去傳福音咯，邀請人哋去信耶穌咯，咁咪將耶穌嘅恩情介紹俾大家識咯。公公婆婆你哋要諗下咯喎，你接唔接受耶穌咯喎？雖然有啲咧嗰時我叫過佢話我唔會㗎，我唔接受㗎，我唔接受。不過咧我仍然唔放棄，我仍然希望你接受嚇。咁咧就不過咧你未決定之前咧，咁我哋全體嘅弟兄姊妹咧要出嚟唱一首歌，唱我哋嘅團歌俾大家聽下睇下點樣做弟兄姊妹，睇下點樣立志好嘛？好啦，弟兄姊妹出晒嚟我哋一齊唱呢首團歌語的關懷，歡欣歡笑情澎湃，互求心與心獻出恩賜，勵行勵志盡主份，相親相愛並其是心懷，分擔分享苦勞和愉快，莫為艱辛靠主看顧，務求無處心良談，善與壞無用計量，盡忠兼努力，論恩典實不少，盡心去傳揚，有主基督親靈魂復團，此恩宣將千里悠揚遠，並打福音讚歌高唱，朝着理想跨步上。各位公公婆婆，今日我哋要唱嘅唱完咯，要講嘅勸嘅又勸完咯不過我而家想問有冇公公婆婆今日要決定我要信耶穌？你舉手俾我睇下。感謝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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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阿爸，係公公，感謝主，為你哋祈禱。你未信？諗下先，唔得神有恩典好，我為大家祈禱好唔好啊？我哋一齊祈禱我哋低頭，我哋祈禱。我哋天上阿爸父神我哋多謝你，因為你真係好愛我哋，你對我哋嗰份深情厚愛，我哋都知道啦。我哋要跟隨你，依靠你。我哋當中如果仍然有未信你嘅、未認識你嘅公公婆婆咧，就請父神你繼續嘅同佢哋同在，同佢哋講説話，感動佢哋，叫佢哋終有一日都能夠
感於你嘅慈愛，感於你嘅恩情而去信靠你，去榮耀你。頭先我哋睇到我哋當中，我哋有幾位公公婆婆願意決志去相信你，接受你做佢哋個人嘅救主。父神啦，就求你都係悅納佢哋嚇，你必定都睇見啦。求主你呢一刻就悅納佢哋做你嘅兒女，赦免佢哋一切嘅罪，讓佢哋喺主你面裏面成為一個新嘅人，將永遠嘅生命賜俾佢哋，又讓佢哋喺今後嘅日子裏邊，每一日都有從你而嚟嘅平安同埋喜樂。神啊，我哋又為到在座當中每一位嘅公公婆婆，求你賜俾佢哋有健壯嘅身體，讓佢哋能夠享受每一個日子都係幸福嘅、愉快嘅、美滿嘅。我哋咁樣誠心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各位婆婆你哋好嚇，下個月我哋再嚟去同大家唱歌好嗎？好，我哋飲茶咯喎，係咪有冇茶飲㗎？有包食咯，係咪啊？我哋一齊去飲茶。係喎，3點咯喎。8嘅，依家8點。